呢一個你話俾我知，1啊、2啊、3啊、4啊、5啊，邊一個會係佢對面？啱唔啱呢？係啱嘅 ，very good。我哋點樣去揾一個嘅正方體或者長方體嘅對面呢？我哋有兩個嘅方式。第一個我哋就叫佢做隔一格，第二個呢，我哋就會叫佢做二 set 字。今日睇一睇佢啦，邊啲 OK，邊啲唔 OK。如果我哋揾呢個嘅對面係佢，點解啊？因為你發覺啦，呢一個面。隔右邊飛過去冇嘢啦嘛，咁咪唔得咯。隔左邊我哋飛過去呢，仲有呢一個 OK 冇問題啊。再嚟啦，二 set 字去睇揾到啊，都睇到噶。呢一個二 set 字咪落嚟呢度咯，因為佢向上行唔通噶嘛，佢冇第二格噶啦嘛。呢度呢，佢都行唔到噶啦嘛，冇咗噶啦嘛。假如呢個嘅對面又點算呢？佢有冇畫得二 set 字？冇，咁啊唯有啦，隔一格揾對面呢個。如果今次我係揾呢個嘅對面呢，我隔下邊冇嘢，我隔上邊冇嘢，隔左邊冇嘢，隔右邊呢有嘢啊嘛，咁咪即係呢兩個係對面咯。所以我哋用隔一格同二 set 字呢兩個方法呢，就可以揾到對面岸。OK，就這樣。